我今日就係鄰作丘比特啦。咁啊，今日情人節啦，如果有拖拍嘅情侶咧，就祝你哋有一個甜甜蜜蜜嘅一日啦。冇拖拍咁點算咧？唔使怕，我哋而家即刻嚟街頭配對，等我揾一個妙齡女子，跟住介紹一啲合適嘅男士俾佢哋。好，去馬。望一望先啊！而家有兩個選擇，一個係外國人，一個係本地。是但有個擺 pose， 另外一個得閒。好，去馬，小姐，你好，你企咗喺個殘疾位度，冇乜特別意思嘛。OK， 今日情人節，我想問下你係有冇拍拖本身？咁今晚有冇男仔約你啊？都冇。我哋而家係做緊一個街頭配對嘅呢個活動嘅，咁就諗住幫下你啊！見你今晚冇乜橋嘅話，就可以幫你係喺街邊再物色一個適合嘅男士，係睇下可唔可以同你度過一個愉快嘅夜晚。你姓咩啊？你小姐？姓吳啊！咁我哋而家咧，你講下你嘅心儀嘅男士嘅要求，講3個，我幫你揾一個類似嘅1-2個男士翻嚟，希望你可以滿意。我幫你試一試啊！咩都得，咩都得，通殺，好嘢啊！食得夠攬。有冇啲諗下先？係啊，即係呢度就尖沙咀碼頭就即係你知係咩人都有啦。咁睇下你起咩啦，講英文又得，講係高過我嘅，高過你嘅。係。小姐你都高喎，即係你睇下我都我都同你差唔多嘅啫。仲有冇啲咩其他？國籍有冇啊？國籍係冇乜特別，冇乜特別。外國人 OK 嘅。冇乜所謂。好嘢。膚色 OK 哦。都 OK 嘅。OK， 好嘢。我要靚仔。靚仔。年紀咧？年紀啊？年紀都冇乜所謂。7老80都 OK 啫。7老80都可以有靚仔噶嘛？哇！你梗係諗緊謝賢定啦。OK。最後一個要 gentleman。我好難喺街一望就知 gentleman。要嗰啲溫柔體貼。溫柔體貼係好似我咁，明白。好掂，好。咁我而家即刻去幫你試一試。好啊，盡量。好，你等我。好。你好啊，我係鄰作啊，你好。係偷講嘅嗰個鄰作。我今日係丘比特，咁呢個係丘比特。係啊，今日情人節啊嘛。咁就有個我哋揾咗個妙齡女子咧，而家係進行快速嘅街頭配對。咁咧就佢講咗幾個要求啦。咁首先我問下你先，你請問你有冇拍拖？你咁樣當住鏡頭，我梗係話有㗎。係啊。今晚有冇約冇喎。冇啊。係咁得啦，都可以考慮下，係嘛？係啊。咁呢個女子咧就好靚女嘅，好掂。你女你食啦，你要介紹俾我。我唔識嘅。你咁多靚女。係唔係？考慮下。好，再嚟個，係唔係咁容易嘅？先生，係你好，你好啊！我哋咧係我今日丘比特啊，今日情人節啦，咁我哋做緊一個街頭嘅呢個配對，快速配對，咁想我見你一表人才咁樣係嘛？幾有造型嘅，咁我就想益下你啦，唔知你有冇興趣咧？嗱，就咁嘅，我哋而家咧就有個妙齡女子咧喺度等緊咧，一個係理想嘅男士，好似你咁樣嘅，係嘛？咁佢又提出咗啲要求啦，要有身高啦，要溫柔體貼啦，同埋要靚仔嘅。先生你中晒喎！哇，係咪整蠱節目嚟㗎呢個？唔係，真係好認真嘅，你掂㗎？你唔好理得我啦。有冇興趣啊？可唔可以同我哋個女子係交流下？好啦，幫下手啦。好啦，經過我一番努力咧，我而家終於係揾到一個適合嘅男士俾你啦，吳小姐。唔該你。呢位係陸生，吳小姐。Hello，你好。 1516咁就係絕配啦。咁我留意到你嘅3個要求啦，吳小姐要高啦。嗱，你睇下佢好高啦，
咁啊，亦都要佢係呢個温柔體貼啦。咁你一望佢個樣，你就知佢一定係温柔體貼噶啦。咁啊，最後你要靚仔啦。係。嚇，係啦。咁啊，吳小姐有啲乜嘢睇法啊？我覺得你都好符合我嘅要求嘅。哇，咁假啊！哦，咁啊，咁就會唔會考慮下俾個電話佢咧？咁係都好啊，都可以啊，識個朋友。好嘅，咁啊，問翻阿陸生啦，你覺得小姐如何啊？好啊，好靚女啊都。掂啊？嗬，嗒唔嗒糖啊？都可以㗎。以前有冇啲女朋友係咁靚啊？各有各好啦。嚇？各有各好啦。有冇啦？好啊，坦白啲好啊。冇所謂啦呢啲。嗱，陸生咧，即係你睇下佢係依身做人啊，係啊，好有型格添啊！你睇下佢黑衫黑褲呢對白鞋咁樣係你頭先冇提出呢個要求啊，但係 fashion sense 都係一個 bonus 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希望你哋兩個係會係交往愉快啦嚇，係啦，咁啊兩位可以交換下電話啦，係咁啊你寫假冇人知嘅，係。幾多？我打。You are my destiny. You are my destiny. 喺愛情上要揾到另外一半，努力固然重要，但要揾一個有力嘅中介都係同樣地重要㗎。愛情如是，留學揾學校都係咁，一定要揾一個幫到你嘅中介。祝大家情人節快樂！